之前呢棵樹有個大風竇啊，冇咗咯。我哋而家喺望東灣，而家去緊黑人秘道，之後咧再上去老人南埋西崖玩下。唉，黑人秘道啊，師大眨下眼到啦，今日好快啊！你話係咪喺度瞓一陣晏覺幾好咧？係咪呢度落去㗎？前面落啊！開始啲沙石就要戴手套啦，好跣啊！嚼嚼聲啊落嚟。唔係話下面有條道可以走啊？可以啊，不過困邊㗎嗰度。個樹鬆咗啦。係啊，呢個。哦，有繩啊，不過所以就唔知幾多年前啊呢條繩，所以我哋都係掹樹啦。哇！棘住晒啊！黑人秘道嘅入口啊，我哋終於嚟到啦！睇下呢啲上下梯。哇！黑人秘道。黑人我又嚟啦，掹住繩咯嚇。拜拜。咦？係咪？係啦。棘住咗咯噃先。上極有個泡啊！呢度一落，下邊呢度頂住啦已經。哦，終於又嚟到黑人秘道啦！原來這樣。哇！打彈腳先。好在呢個時候係需要腳長嘅。嚇，咁我點啊？唔好意思，有繩啊！有繩啊！佢打咗裂嘅。腳步就喂 ，Mandy。到你啦。啊 ，Man 落咗去啦。你嗰個位。其實好闊嘅啦，佢咁樣袋都唔使除嘅攞到。係啊，其實。佢細粒啊嘛，我肯定要除袋啦。咁我落嚟先。好，佢落嚟啊！反轉個人。上次我就呢度呢個位爬上去，其實得啦，而家咁多繩。反轉，反轉。係。你而家去緊啊？下邊咯。落去先係嘛？我話你哋一陣可以上去。我喺上面，定係上去？落去啦，唔上去啦，我哋行。佢想行細層嘅隧道。哦。可以啊。我哋落去呢度。我想。落下邊係裙邊。好，我照開咗機㗎啦。大叔就喺呢度上返去啦。係啊，好麻煩嘅就係。踩住啲釘啊！慢慢啦，你唔好心急啦。反而呢度最跣我覺得。呢度對線啊！睇住阿蓉蓉，因為我驚跌咗啲沙落嚟。你要除個袋出嚟先就好啲咯，你咁大個袋。我想講咧，呢度咧其實矮都係一個優勢嘅。上去啦，點啊？好唔好玩？好玩。好玩啊！都唔係好危險啫，係嘛？唔係。好，上去啦，係。有釘。原路折返啊！唉，飲啖嘢休息下先。行咩？原來嗰邊去石林啊嘛，唔去啦。我哋去南崖，跟住西崖。去嗰個咩鐵頭石紫牛灣道啊！呢邊咪啱啱嗰度泰國。老人西坑上啊！哇，濕立立啊！唔係啊，你隻手放咗上去咧，
掹一掹佢先啊嘛。女版阿 Lam 啊，專拆石。哇！呢度就舒服。難埋啊！企喺度就好驚。你嗰嚿石都成嚿裂開㗎啦。坐翻入面嗰架咯。之前就我哋喺呢度上，今次應該唔會呢度啦。我哋側邊咯，上次 B team 喺度側邊上，我哋今日輕騎玩就側邊。大休啊，午餐下先。我哋去嗰個洞嗰度打下卡先，跟住先爬上去。喺裏面。你負責入去幫我影啊！我上去幫佢射落手機。咁樣啊？喂，我幫你影翻張啊！做嘅放你啦。等埋我啊，走啦。都冇咩蚊嘅，其實心理作用。冇蚊，但係好熱。之前就呢度上。大仔有條路噶嘛，佢哋行晒去嗰邊。係黃葉，係絲帶。唉，睇下睇下又上咗嚟啊！佢哋行側邊。好，咁我哋行左邊啦。正攀南埋啊！我又上嚟啦，寶刀未老啊！啊，仲有少少上埋去，咁啊可以落翻嚟去西崖啦嚇，佢哋嗰邊。唉，上咗嚟啦，放下航拍先。頭先咧，因為我爬上去嗰時咧冇放航拍啊，係爭啲咯。玩完南崖，我哋過去阿凡達，一致通過啊！上去阿凡達頂度落翻去玩啊，冇得懷疑。最快捷嘅方法就係郊遊徑過去阿凡達。老人山，哇！率先上咗嚟啊！咁頸我驚，坐啊，你坐。上到嚟落唔到去。放低咗個山友喺呢個標高處，我哋就落去玩阿凡達啦。因為佢話佢唔夠水，同埋有少少想抽，所以我哋落去玩。佢就喺度等，你去咗崖頂嗰度再研究下先。因為上次呢邊三上三落，我都唔記得邊個位落。哇！黐線。哇！上次就係玩嗰棵樹啊，你睇中間冇位咧，跟住橫移過去，再上頂，上面啲沙石，哇！跣到黐線。好啦，快啲落嚟啦！西崖啊！
見到阿凡達咯，阿凡達個頭係咯。如果頭先我哋行下邊咧，就順路啲。而家咧有啲唔係好順路，不過冇計啦。落咗下邊揾啊，冇理由阿凡達咁短噶啊，但係又似喺嗰度，因為頭先落到去直不甩嘅，似之前最尾上嗰個轉。我落翻嚟啦，最似都係應該喺呢度上面，應該就係呢條罅開始上啦。頭先行到落底啊！我行到底唔係，我行到底，行山路行到落底，最似都係呢度啊！原來上到嚟呢級咧，終於認得翻啦，係啦，我都話斜斜地噶啦呢度。倒斜啲咯。係咯。OK 噶。下一步科咗都有個保險。因為左手係冇手噶嘛。得噶啦，上到嚟噶啦。你呢啲輕型嘅好易上到嚟啦，係咪？輕，我哋呢啲身好重啊，硬係覺得好攰咁啊。着鞋又濕擦，休息下，水又濕唔擦。緊要，呢一個係我哋熱身嘅。再上埋呢段，呢個咁就差唔多。秋季熱身嘅路。沿途睇下咯。沿途我哋落去嗰度唔係沿途嚟㗎啦。可能喺個大叔幫我影到張。可能你頭先跳上佢唔見咗件褸。嗰度跌咗咧。好啦，我哋下一級就呢個啦，隻腳撐住後邊咯。腳撐後邊。有冇升落啊？係啊，得唔得？啱啱位啊！我要揾咗手先。睇下呢個已經上咗嚟啦，搞掂啦！你已經上咗嚟阿凡達噶啦，已經係叫完成噶啦。我放航拍先。玩完阿凡達上去山頂會合嗰個隊友。呢邊支眼喎。係啊，呢邊駁翻去石堆頂噶啦。快啲過嚟啊！心形石。你完成啦！西崖頂啦！仲有兩個選手，一個喺下邊摸下摸下。頂下頂你。嗰度咪一級係咯，成級攬哦，嗰度條身就條罅度係啦，哇，好穩陣啊！我隻手右手手軟啊嘛。
完成㗎啦，阿凡達。救命啊！今日完成咗休閒爬啦。哦，話輕鬆爬喎。輕鬆爬唔係休閒爬。嘅。輕鬆啊，仲唔輕鬆啊？都冇帶你去嗰啲刺激嗰啲啦。唔要啊！終於揾到個位冇咁曬啦，要行返出去郊遊徑啊！係啊，呢個真係溶咗啦，等我哋等到，走啦，落山啦，郊遊徑。都未落到村啊，快啲啦！你知唔知我同你嘅諗法一樣？我聽到你為咗支水行快2步。飲嘢先係好熱啊，渴死啊！點啊？大會指定飲品。